冇錯啦，我哋下半場咧都仲有3場嘅折子戲㗎噃。咁不過咧喺繼續睇戲之前，我哋一定要多謝一班咧勞苦功高嘅幕後英雄。嗱，我哋首先咧要喺呢度多謝今日嘅藝術指導劉國式老師。我哋喺呢度多謝劉老師為今次嘅演出悉心指導咁多位同學，令到佢哋咧能夠咧好好咁學習，同埋咧好好咁演繹每一個角色喎。同時呢，今日嘅演出得以順利進行，亦都係有賴一班咧勞苦功高嘅音樂師傅為咁多位同學拍和嘅。我哋要多謝今日嘅擊樂領導宋錦成師傅，同埋今日嘅音樂領導周次佳師傅，仲有咧咁多位幫我哋拍和嘅師傅，咁多位多謝晒。好啦，以下落嚟呢，我真係要同大家介紹一下今日第4場嘅折子戲《艷曲醉周郎》。呢個故事呢，就講述周瑜，佢呢因為受咗傷，喺屋企呢就養病。咁得到妻子小喬嘅悉心照顧，好快脆呢佢就好返啦。但係呢一個周瑜呢，好返少少呢，就心思思就掛住軍中嘅事務。小喬咧真係有啲嬲嬲地啦，咁樣呢，點樣先至令到呢個小喬唔好咁嬲呢？都要氹下佢㗎。咁於是乎呢，周瑜呢就揮手彈琴，小喬呢就歌舞助興，就係今日呢一場嘅艷曲醉周郎啦。咁聽起上嚟，我哋都可以想像啦，呢一場折子戲呢，一定係場面非常之溫馨同埋甜蜜嘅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請成俊生飾演周瑜，同埋咧顏慧琳同學飾演小喬，一齊嚟演繹呢一套《艷曲醉周郎》啦！我哋一齊嚟欣賞。
着令周郎悉心靜養，莫再操勞。少年夫婦有朝衣無妨啊！朝夕視茶湯，歡宴影隨。誓殺空明，何惜力拼？周郎夫，哦，小喬妻，周郎夫，你傷病初愈，如何早起呀？啊，莫非你難忘靈魂，有心暗自回憶，香襟冷暖，我只知情難應。哎呀，為免愛妻兒，小心來對應，公事不能忘，私情刻骨銘。小喬妻，恩愛好夫妻，花朝月夕嘅情共對忘形，為求長駐武陵，早晚落槍賽，無暇再將軍正。愛君才貌冠群，恨你喜功和好聲，夫婦
郎情意永，江東鐵漢何敢冷落聽雅婷。這妻你了傷兵，我應該係咁做嘅。願之後長相廝守，我兩次應。隨緣夜夜在月飛上，向住溫那遊。為夫並無虛言啊！並求共訴什麼聲，盼永續情。千憂盡數清。有如蝶劍負桐榮，滄桑變美如情。我願永向溫阿慶，吹奏伴倚浪懷，兩心應花。龍蝶影，今生胡愛卿，白髮相敬。一於盡收下手，我未暗高興，兩心傾，情天愛海。思念大兵，入懷牽強抱，心意當虛幻影。笑抱雲幻陣陣，幽香醉心聲。兩者當求同肩並，一生為緣望能成。周郎夫，倘若兩者不可兼得，你又如何選擇啊？大丈夫生於亂世，應從一番功業，難道賢妻不為我娘嗎？書心名將美人相輝映，贏得空房獨擁半給馬兵。
我哋三生石上留名聲，莫因利多聚少，恨盈盈。唉，賢妻，為夫心意你竟不知。好啦，我自當此後忙裏偷閒，追隨你嘅左右，再不敢把賢妻冷落啊！但願如此。相和有若春雲子，回眸一笑，莫含意情。此際願郎揮手撥五言，好待我歌舞堂前來作嘿嘿，夫人歌舞清相絕，只怕我九疏琴韻奏不成。夫郎何故如斯掃興啊？賢妻不要動怒，為夫獻醜就是啊。不然輕奏相思調，在歌在舞不輕啊！將內心暗動情，如意歌聲令我衝心靈。街老百花情難斷，冷腰低我尋歌聲。
哈哈哈！歌得好，舞得妙啊！無節錯，要簽，嚴曲在周郎，嬌喘頻頻，香汗迎襟領，夫將如強論。峨眉遭冷落，念郎生死戰，行坐不安寧啊！逍陽婦閒居，夫人不但辛勞，親奉茶湯。為我療傷病，我應該咁做嘅。何日亂能平？我願歸田階甲，避塵世外，朝夕伴娉婷，難任間紅執國兵，但願掃除君質，看重興一戰功成，不願長辭清啊！我豈有五郎壯志為私情，本是名世英雄，誰可拼？何受威不能成？你切莫聽強因氣盛，因勤祝福復兵令，佢曹操為國隨奸領，還望無朝野諸葛孔明，你應為漢室重光來效命。莫因荊州事，要是費心認。賢妻語重心長，為夫衷心謹記啊！康復漢室，千金重紮應，感謝愛妻丈夫掂性。情，他年復安生，將軍解甲共享太平，避世事。